今日2026年咯喎，所以我哋又影下2026年嘅雲華係點樣啦。呢度之前上次我哋喺呢度影相嘅，佢而家除草。圖書館有人清潔緊啦。都好多書嘅。呢度而家整緊漏水啊！你好。我而家就返入 lift。呢度就開返門啦。上次嚟本來就諗住再嚟啦，都話15號、16號都3個禮拜啦喎。下個禮拜3個幾禮拜。呢啲要開始整理啦。攞返呢兩幅畫，聖誕樹。所有上次留低嘅呢兩幅圓圓嘅畫啦，呢啲都要執啦。廚具都係要返邊啲先？洗衣機，哇！吹咗嚟呢度。呢個都首要清咗呢啲皮先。咦？上次冇熄燈嘅原來。仲有一個插，咁可以整到啦。有幾件衫都留咗喺度嘅上次。好，咁而家開始執嘢，留返張床褥。呢個 Julian Wong 留返畀 Julian Wong 飲喎，諗住。或者去食下嘢先，暫時係咁啦。